班年青人，迎春小念頭。好，跟住咧今日邀請咗我嘅師兄過嚟，係啦，帶俾大家詠春嘅第二套拳，第二套拳尋橋，俾掌聲佢哋啊！係啦，咁頭先嗰套小拳球咧，我哋主要咧就係打詠春嘅手啦，係啦，一啲攻擊嘅手法，一啲防守嘅手法。咁呢套咧叫尋橋，你見到咧同頭先好唔同嘅，佢會加埋一啲嘅步法啦，同埋一啲嘅腳法喺當中嘅。轉馬啦、轉腰啦，同埋我哋嘅沉踭力去出嚟嘅。你唔好睇好似好靜態咁樣，但係其實裏邊咧都係我哋一啲好精要嘅一啲嘅手法，一啲我哋黐手裏邊咧係會用到，一陣咧都會有一個黐手嘅表演嘅。俾掌聲佢哋，俾禮。好，跟住落嚟咧係黐手嘅表演。咁我就會同阿 King Sir 我嘅師兄去有個黐手表演。好，嚟啦。精彩嘅表演。詠春黐手，哇！精彩！受過專業訓練嘅，大家千祈唔好學習。